2026年6月9號夜晚煮呢個有估應該係節瓜嚟，節瓜鹹蛋湯算啦。煮熟咗鹹蛋先，跟住整碎晒佢，同埋啲節瓜一齊煲。屋企切咗一粒呢啲柱魚，諗下都係分2餐，另外嗰一半又冰咗佢。咁整鹹蛋嘅節瓜湯飯，煮少少飯，一次好似太多，我另外嗰啲冰咗佢先，唔知係咪未熟晒入邊定係咩？不過唔緊要，我會再煲壓碎晒先，壓碎晒先，注意壓碎晒，諗住加一羹麵豉，唔係擺喺度冇乜用，費事又係擺過期幾年。擺定耐先，一陣先一次過煮。諗住臨尾加多2隻蛋花，順便攞啲蛋殼加水戳下個底，去做落咗啲黑椒咯。呢個加咗辣椒粉葱，呢個冇加。仲有一陣飲埋佢。鹹唔鹹？唔鹹啊，今次。係咪節瓜？節瓜。我係寫木瓜。木瓜就甜。